廣州近期最有創意嘅燒烤，是但一味都好鬼得意。你每食一啖就只有一個諗法，究竟係邊個天才諗到咁香燒㗎？因為過幾日聖誕我就要上遊輪玩啦，所以提前同班細路過下節。更夠咗屈老母一餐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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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喺廣州陸運社區嘅後邊有條好有創意嘅美食街，一到大時大節啊，啲氣氛啊好鬼猛嘅。今日探嘅呢間店，時不時會搞啲快閃露天燒烤，大家睇中啲乜嘢就直接 BBQ，好過癮嘅。不過最正都係佢哋可以食到香港燒烤嘅經典沙爹醬燒烤，真係揾個喺香港做咗20幾年嘅燒烤大師，翻嚟燒俾你食。佢話要新鮮嘅肥牛，一切好即刻烤，等啲柚子啱啱吱吱聲嘅時候，塗一浸秘製嘅沙爹醬，哇！食嘅香味啊，真係香過香港早晨啊！食起身有少少奶味，但更濃嘅係堅果嘅香味，配埋牛肉唔同嘅部位，好鬼正嘅。最搞笑咧係我哋啱啱到店嘅時候，阿師傅喺度整緊醬，佢要全世界包括佢啲員工啊，同埋趴喺煙通嘅聖誕老人都要清唱嘅。唔俾人知，我炒醬嗰時咧要清場，我啲口味咧人哋抄都抄唔嚟，得係我哋自己獨有嘅。我覺得香料冇咁容易俾你買到啊。大師仲話佢有3個獨門秘笈招牌醬，古法泰式醬要用新鮮嘅蔬果熬出果酸味，入口大酸大甜，但係你仲會覺得佢好清新喎。香港咖喱醬真係香港街頭劈友嘅風味啊！用咗好多種當地嘅香料炒香，再磨成粉煮出勁濃咖喱，攞個烤菜香嘅饅頭吸晒啲汁一齊食，甜酸漢川醬一定冇汗酸，要配黑毛豬。喺烤嘅過程中咧，豬肉同埋啲醬會起焦糖化，所以食落口就會鮮脆後飆汁，最後再辣到落個屎忽，好刺激嘅。呢個算係特。全世界我點解我話你實中意啊嘛？你最中意啲螺絲枝啊，豬頸肉啤條麒麟膏，原來係咁夾嘅。食圈味道，阿師傅話要玩創意咯喎，水果烤牛肉，飆汁飆到你服。三文魚識得烤香啲柚子，係可以食出烤和牛嘅感覺㗎。用鵝肝醬烤法包可以理解，但係棉花糖烤香蕉又真係太變態啦。但係魚肉好食嘅喎，甚至蝦滑版嘅煎羊三寶都可以烤，真係聖誕老人都冇佢咁有創意。總嘅嚟講，聖誕節咧就冇咩禮物送俾你哋啦。我有2隻物，一隻安愛，係啊，玩你哋啦，帶你哋去食啲靚嘢就係最好嘅禮物，而且真係獨一無二㗎。咁多間分店，得體育西一間先有啊，非常之有趣嘅一餐燒烤。正。